歡迎咁多位使用五宜上斜無障礙地圖。咁我哋依家就開始使用嘅教學。咁打開咗呢個 app 之後，我哋首先可以撳右手邊嘅指南針按鈕啦。咁我就可以迅速咁樣去到我哋依家嘅位置。咁第二件事，我哋就可以撳右手邊嘅綠色按鈕去開返我哋嘅設施出嚟。咁我哋見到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啦，咁例如就係巴士站啦、港鐵嘅出入口啦，仲有一啲嘅無障礙嘅設施，就例如斜路啊、電梯等等啦。咁我哋就撳顯示啦。咁我哋就見到喺地圖上邊嘅設施就會顯示咗出嚟㗎啦。咁當我哋順利將呢啲設施顯示咗喺地圖上邊，我哋就可以撳佢哋嘅 icon 啦，去睇返呢個設施佢嘅資訊。就例如呢個巴士站為例啦，同埋呢個港鐵站啦。咁港鐵站方面咧，我哋就可以見到佢嘅無障礙設施，就例如一啲嘅斜道啦，同埋升降機佢所位處嘅出口嘅位置啦。亦都可以睇返一啲無障礙設施，例如呢個嘅升降機啦。咁亦都會顯示返相關嘅資料啦。咁我哋如果想開始導航嘅應用嘅時候，咁我哋可以首先去設立一個嘅起點。咁如果用家希望用返現時嘅 GPS 位置去作為起點，咁我哋就唔需要做任何嘅操作。咁如果我哋希望係用其他嘅地方去作為起點，我哋只需要去長按返上方嘅 search bar，輸入返你想要嘅起點就可以㗎喇。咁喺呢個示範，我哋就用返現時嘅 GPS 位置作為起點啦。咁下一步到設定一個嘅目的地啦。如果我哋例如想去呢個下方嘅愛定商場，咁我哋就可以長按返呢個位置，撳返設定目的地，咁就可以設定到呢個嘅目的地啦。已更新路線。咁系統就建議咗呢條嘅橙色嘅路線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喺呢條橙色路線附近嘅所有無障礙嘅設施，佢嘅類型同埋佢嘅位置都好清晰咁顯示咗出嚟。咁呢條嘅橙色路線係一個預設嘅路線啦。咁我哋就可以選擇返其他嘅路線啦。咁例如果用家係唔方便行樓梯嘅，咁我哋就可以撳右手邊第三個嘅人仔嘅button。咁我哋就可以選擇返無樓梯嘅模式。已切換至無樓梯。咁系統就會建議咗一條最接近無樓梯嘅路線啦。咁如果真係避免唔到嘅，咁佢亦都會顯示返一條最少樓梯嘅路線出嚟嘅。咁如果我哋揀定咗我哋想要呢條嘅路線嘅話，咁我哋可以撳右手邊第二個有個 action button 嘅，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導航。第一步，往南朝仁愛堂街前進。咁我哋就可以跟住左下方嘅一個轉向導航同埋一個廣東話嘅語音提示，咁去到就可以步行到去我哋嘅目的地啦。接住落嚟，我哋就介紹一下五宜上斜無障礙地圖嘅下載方法。我哋可以打開 Google Play Store， 然之後按搜尋，輸入返五宜上斜無障礙地圖。咁第一個綠色嘅 icon 就係啦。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打開地圖啦。咁接住落嚟，我哋就會介紹一下我哋點樣運用我哋嘅設施管理後台去即時去管理咗我哋已經輸入咗嘅設施。咁例如啦，喺地圖上就有兩個喺位於中大入邊嘅設施啦，佢哋都係斜坡嚟嘅。咁我哋可以試下將佢哋標記為故障啦。咁睇下地圖會有咩反應啦。咁我哋留意到啦，地圖係過咗一陣啦，佢就即時變咗紅色嘅故障 icon 啦，咁就做到一個即時嘅更新啦。我亦都可以編輯一下其他嘅資訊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原本嘅資訊欄。咁我哋而家就按返編輯啦。咁我哋試下去改少少嘅資訊啦。咁我哋等一陣啦。咁我哋重新去撳返個資訊欄啦。
咁我哋就留意到資訊欄已經有我哋即時嘅更新啦。咁另外一個功能就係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嘅手機應用程式去為我哋嘅地圖去新增一啲新嘅設施。咁例如我希望去新增一條喺崇基學院附近嘅樓梯啦，咁我哋就可以長按報告新設施，咁我哋就可以去打返設施嘅名稱啦。咁佢就係位於眾志堂嘅樓梯啦。咁個描述係良好啦，我哋可以打返 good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選擇我哋嘅相片啦。咁然之後就按提交。咁提交咗之後咧，我哋就留意到喺用戶報告呢一欄啦，佢就新增咗我哋啱啱輸入嘅嗰個嘅設施啦。咁我哋就呢度管理員就可以去批准或者去省略啦。咁我哋就嘗試批准新增啦。咁當批准新增嘅時候咧，呢個設施就會即時加入到我哋嘅 Firestore 入邊嘅一個 database 入邊啦。咁我哋都見到啦，左方嘅手機應用程式咧係即時新增咗呢一個嘅新嘅樓梯嘅設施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哋設施管理後台嘅使用方法啦。